啱啱 check 過，咁你嗰個波跟住佢喺度對面嗰個，會唔會呢個㗎？唔係，跟住咁樣嘛，對面諗住跟住本身隻手對面咁查下手，跟住伸出嚟呢個手，好串啊！要喺度，好串啊！咩啊？好波，好，未出圈，溜，呢個入咗嘅咪流波嚟嘅。會唔會 T 分啊？好，而家近住咧4號邊打，得開始啊！跟住自己個隊打過啊！買個射波，一個一打。我年代係啊，今年何完善啊？你講你，我今年我唔係啊，即係而家咪有細節入邊佢哋幾個喺度嘅，即係唔使打定翻喺度。我會你之前咧嗰陣時幾個打睇唔啱，係啊。最好嗰次就係我加姚偉滔加我跟自己打，自己打自己，有队友空啊，队友空啊，看人，和跟看人，和跟队友有位，被防，我，一出界就3分換。對面拋兩啲3分鐘咧，最尾緊急時候冇波何金，冇波啊！呢個唔使。呢個係嗰個，哇！別射啦！哎呀，和跟別。等他上去有板，你再射。以為他。唔係未啊！一陣我先係，一陣就 stop 咗㗎啦，係你唔使諗住。換人。以為他。坐低一係唔俾你喎。上埋啦！有啊，5比0。邊下約啦？6-3太細都好。跟住輸入，知道咁樣係攞咗。輸細高啫嘛。你除咗身高有咩贏啊？你哋？而家睇住個隊穩打，慢慢打，幫何金剔啊！鹿仔嗰隊係咁樣平啊！轉過下，慢慢打，幫人做拼，唔好自己打衝，傳多啲波。未出。又係一個技術取勝。
仲有5分鐘。使唔使？黑橋使唔使？哇！真係誇張喎，輸咗搞咩？開3號。裁判參考，裁判參考。裁判。兩隻波都係2勝1負。參貓啊！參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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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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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防守。貼實一個。佢罰球咧係點計啊？佢一皮波嚟。哦。見到波先計，即係睇完眼鏡先知道。而家球。好波！冇踩咁多啊！我跟喺出邊，我跟喺出邊嘅。入咗就3分差距啦。咩位啊？哇！好波！波河金劈，波河金劈，波河金劈，好波！2分差距咋，追到㗎！快快！波河金。出邊太橋，係可以啊，可以。還差2分，2分。你講得閒睇啊，都2分鐘啦。快先，係啊。停標㗎嘛？停標啊！唔係我應該嗌太貓啊！好波！2分咋？打好佢，打好每一球。打穩陣，2分手佢就啦。1分半，1分半，追到㗎！打2分啊！佢打1分啊！冇入嚟，出去。時間1分9秒，1分9秒。滿6分。呢隊天花門。6號1分。防好。最後30秒。
天花冇。冇咁急啊！10秒，10秒。最後10秒。未。兩球啊！哦，入咗。6啊。完啦，完場啦。好差唔多吧。